大家好，歡迎你睇條影片，為你介紹嘅係利嘉閣 Ivan。咁今日我哋會講呢個萬眾期待，將於下個禮拜會登場嘅一個新世界樓盤奧韻。佢延續奧神嘅一個樓盤啦，佢都係以奧字命名啦。咁佢個風格就採取係一個英式嘅建築啦。咁同埋你見到佢設計採用翻佢哋嘅品牌叫做貴麗集團御用嘅一個設計師啦。同埋我哋睇翻佢而家提供嘅一個電腦參考嘅模擬圖啦。你見到佢呢個迴旋處，即係呢邊就係近學校嗰邊啦。咁而佢嘅嗰個行車路就同隔離嘅 Princewood 係同一條車路，咁佢轉翻入去佢嗰個停車場位啦。咁暫時呢隻單位佢係未公布呢個6層高嘅分層嘅平面圖係點樣嘅。咁而呢邊近學校嗰邊咧就係一個3個複式嘅設計啦。咁會睇到喺呢幅參考圖裏邊見到有樓高6層嘅分層設計，同埋有3個呢座樓有3個複式嘅一個單位啦。同埋見到佢嘅園林設計啊，同埋嗰個泳池嘅。咁我哋睇翻佢嘅俾我哋嘅平面圖啦。佢會將內園裏邊有兩組嘅設計，就綠色方格呢個就係佢哋3個向翻泳池景嘅一個複式啦。而藍色呢個框框就係向翻佢內園嘅一個嘅3個複式嘅單位。咁佢相對地係6層高，咁就係一個A、B、C 3個樓層嘅一個複式設計啦。咁呢度佢會提供大約有12伙嘅向翻內園啦，同埋12伙向翻泳池嗰邊嘅。咁而橙色呢個就會係以呢個泳池作為一個垂直咁望晒就泳池一個好靚景觀嘅一個5房5套嘅大戶型啦。我相信對呢個係佢嘅樓王噶啦。咁可能呢個價錢係相對地成個裏面嘅最貴一個啦，係樓王噶啦。咁佢樓王嘅設計就會望晒成條游泳池嘅景觀啦，係垂直咁望晒啦。咁最重要點解我要強調呢個地圖咧？因為佢係完全係唔會有馬路喺佢周邊附近嘅。咁呢個就係學校嘅位置啦。咁其實佢私人嘅停車場嗰度導入去，跟住就會入咗呢個位，去到佢嘅中央會所嗰個位啦。咁所以其實佢講緊呢就複式嘅單位嘅樓層，其實係完全唔會接觸到馬路嘅，所以佢喺一個鬧市當中係一個可以有一個好寧靜嘅環境，類似 Big and Pete 咁樣，係冇車聲嘅啦。咁到時佢會唔會空氣質素好到好似我哋熟悉嘅 Big and Pete 咁樣叫做真係氧吧咁咧？就係不得而知。但係我相信佢能夠喺私隱度同寧靜裏邊攞到一個最高嘅點啦。咁暫時佢提供一個叫做1605尺嘅參考設計圖俾我哋睇一睇嘅。咁呢個設計有7米嘅長廳啦，同埋露台係擺喺側邊嘅，變咗冇我哋傳統咁見到客廳、飯廳、露台咁樣，係一個日木字形咁樣嘅。而佢呢個係真係斜斜地，係一個我覺得叫係一個鋁字嘅設計嘅露台啦。咁步行出去就可以去到同出邊泳池一個 eye level 嘅設計啦，咁樣。咁所以佢叫做用貴麗酒店嘅設計，咁相信睇落去都係非常之高雅同埋優雅嘅。咁就視乎個客人嘅需要啦。咁
地面層可以欣賞最低嗰層，低層就會喺望翻佢泳池景啦。咁中層就會望翻少少對面學校嘅景，撚少少地下嘅花園。咁而佢頂層嗰個咧就會有佢嘅天台，內置天台咁去翻睇翻佢周邊嘅環境咁樣啦。咁奧運呢個咧係相對地，我覺得計奧神去比較嘅時候，同奧神去比較嘅話，我就覺得奧神佢係連接淺水灣，係一個淺水灣嘅一個延伸啦。咁而呢個奧運呢個玫瑰街就係其實係九龍塘嘅延伸，佢承傳咗九龍塘嘅一個學區房一個優勢啦。咁延伸落嚟，去到有一村，雖然而家相對地係話唔出名，但係將來呢個屋苑係一個地標啦。而佢隔離都係一個地標叫做包玉崗嘅學校，都係一個喺中國內地嚟講係一線嘅一個學校嘅品牌啦。咁相信喺呢個奧運同埋包玉崗呢兩個加持嘅時候，將來有一村嘅發展係非常之更加係吸引嘅。咁到時依家買落大約價錢係幾多咧？都係我哋估計喺4萬蚊呢個徘徊啦，視乎你要嘅開則。咁可能好似我哋之前睇過 MVP 咁樣，佢可能會有一個好破頂過2億嘅成交，唔清楚唔知道，可能，但係佢有冇升值嘅潛力咧？你諗下，將來有包玉崗同埋有呢個咁強，以呢個新世界嘅一個瑰麗酒店嘅品牌去加持嘅時候，我相信將來佢會自己成為佢自己嘅地標，會自己創佢更加高峰嘅樓價啦。係啦，咁我睇少咗咁多。咁而喺大型屋苑一個咁 grand 嘅設計，我相信佢有機會會繼續佢個樓價去升上去嘅。咁隔離即係有啲嘢就係賣斷貨嘛，隔離嗰個 Prince Rose 佢而家都市場上係勁少成交嘅。咁講緊因為物以罕為貴，當你啲嘢係非賣品嘅時候，佢將來嘅升值潛力都會提升啦。咁我覺得呢個屋苑係可以留意嘅。而我覺得依家買有買貴冇買錯嘅，將來我都覺得佢仲有升值嘅空間嘅。咁到時因為而家係以一個招標嘅形式去發售，咁可能喺價錢上面都係佢以佢翻佢拍澳裝嘅玩法，佢都會有一陣谷得，會令大家覺得係好驚訝嘅價錢。但係都唔使驚，我相信將來包玉崗呢個名校會谷起呢個有一村呢個學區房，令大家會覺得除咗九龍塘之外，有一村都係一個出名嘅學區房嘅時候，咁就唔使擔心係樓價係唔會跌啦，唔會升咧，反而不跌反升嘅，咁樣係啦。咁希望大家多啲留意呢個新世界發展啦，係啦。咁而家佢咧都係一個預售樓花期，我估預計可能都要28年先至入到貨嘅。咁到時依家買落仲係一個樓市嘅低位，相信未來都有仲有2成嘅升幅。以我哋師山老闆去講，今年係會升2成嘅。咁所以而家趁呢個低位，我覺得係可以喺佢頭浸第一水嘅時候去買，係絕對係保值嘅。希望各位投資者或者用家嗰方面就當然係追求包玉崗嗰啲學區房嘅一個需要啦。咁而投資者你可以留意翻佢一個瑰麗酒店嘅一個品牌效應啦。咁相信如果你有留意瑰麗酒店，佢講緊成間係200蚊一尺嘅，咁租值係第2分。咁如果以佢呢個1600尺嘅單位去做一個運算嘅話，相信佢將來嘅呢個4房單位叫價會係一個租金裏面一個破晒有一村紀錄嘅一個指標啦。咁預計啊，可能呢個1600尺如果係
租值當200蚊一次去計，我相信佢都可能要講緊30萬月租嘅。咁嗰啲投資者就睇下呢個尖沙咀嗰個國際酒店嗰個而家一個服務式公寓而家收緊一啲，去做一個參考啦。好，我今日就係介紹咁多，好，拜拜。